望咩啫？仲話冇斷正俾我，仲話冇望我，你咪以為逃得過我法眼啊嘛？我訓練有素㗎，因為我哋跟住落嚟咧要做一個實驗，係咪好想知係咩咧？你想知㗎？你想知㗎？岌頭啊，係啦，好想知啊嘛！難得你咁誠實面對自己，咁我邀請你同我一齊行啦 ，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oney 啊。今日咧，佢哋邀請我嚟做一個實驗咧。因為我平時出街我都會望人，尤其是望女仔啊。我希望今日啲人唔會望到我怕醜啦。咁但係其實我揾到答案嘅，因為咧喺我心口呢一度咧，我裝咗個 cam 㗎。為咗測試下有幾多途人留意我，我就正正常常咁去行，所以絕對唔 drop， 絕對唔失常㗎。我頭先企咗喺銅鑼灣好核心嘅地帶啦，好多人行嚟行去啦，咁又好多人望我啦。原來都幾多人望喎，暗喜添嘅。呢個唔係淨係望我個樣喎，佢嘅眼神有啲詭異。